喂，你好老婆，我想申請做香港先生，做咩鞋都唔俾啫？先生，呢度係勞工處，冇香港先生呢一份工，麻煩你喺 TVB 啊。TVB 我梗係去過啦，不過佢見到我個樣咁斯文啊，就蝦咗佢一條，話唔請我啫嘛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幫你唔到。喂，呢啲勞工處幫人揾嘢做噶嘛，我食屎嚟喎，你都唔請，我已經放低咗身份，想靠個樣揾食啫嘛。對唔住啊，先生，我哋幫你唔到啊。喂，做咩？我又話有新工咩？我同你講啊，你講啊？冇新工啊！走啊！有新工嘅。喂，我啱啊！你知呢份工要做咩咩？唔知。唔知你又講呢份工咧，除咗係大學生之外咧，仲要口才好嘅。好才我得噶，講古仔最叻噶我。有幾叻啊？講個古仔嚟聽下。從前，咪住，我有3個元素想擺落呢個古仔度啊！第一個咧就恐怖，第2要搞笑，第3要悲劇。講啊！哦，從前有隻僵屍，佢放咗個屁，跟住死咗。得哇！呢份工你快啲去見啦！前輩，我而家就見工啦！嗱，你哋慢慢等啊，食我盒飯啊嗱！喂，你冇搞錯啊！遲嚟先上岸都有嘅喂。喂，有嘢撈。